擠完黑頭咧又出翻嚟，醫生教你正確改善黑頭粉刺嘅方法。黑頭同埋粉刺咧係好多人嘅煩惱嚟嘅，咁尤其是喺個鼻度啦。今日擠乾淨咗咧，過幾日咧黑色一點點又出翻嚟啦。咁究竟點解會咁樣咧？黑頭係咪真係可以改善到咧？其實關鍵咧唔喺個擠嗰度，而係方法。今日咧就會帶你一步一步去了解乜嘢係黑頭粉刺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林美醫生。透過呢個 channel 咧，可以將一啲比較難明啦，或者複雜醫美或者皮膚問題咧，用一啲貼地啲嘅簡單啲嘅方法咧，解釋俾大家聽嘅。咁大家如果有任何問題嘅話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我盡量咧會喺下一段片嗰度咧解釋俾大家聽。黑頭粉刺嘅學名咧，其實咧係叫 Open Comedone， 開放性嘅粉刺。咁佢其實係乜嘢嚟嘅咧？咁其實係毛孔入邊咧聚積咗一啲油脂啦，加上咧有個角質層咧塞住咗啦，咁形成咧一個栓塞嘅狀態嘅。咁當毛孔開放嘅時候咧，接觸到空氣之後咧，佢入邊嘅皮脂咧就會氧化咧變咗黑色，咁所以咧就變咗我哋見得到嘅黑頭啦。咁所以黑頭咧其實就唔係因為污糟，係因為嗰個油脂同角質層堆積加埋氧化之後嘅結果嚟嘅。咁如果油脂分泌仲喺度嘅話咧，你改變唔到個根本問題嘅話咧，佢擠完之後咧，其實係會好快就會搶翻出嚟噶啦。咁點解唔建議我哋用手擠或者係撕面膜咁樣咧？咁好多人第一個反應就係擠，咁但係用手擠咧有幾個問題啦。咁就係第一個問題咧，就係容易咧擠唔乾淨啦。咁第二咧就係發炎啦，如果發炎嘅話咧，亦都會令到咧嗰個色素嘅沉澱嘅。咁長期嘅皮膚拉扯咧，亦都會令到個毛孔咧更加明顯嘅。咁一啲黑頭貼咧，亦都一樣嘅。咁佢雖然可以咧拉出一啲咧塞咗嘅角質層啦，咁同時咧亦都會撕爛咧皮膚嘅表面嘅。咁長期落嚟咧，皮膚嘅毛孔彈性就會變差啦。咁視覺上咧個毛孔咧反而會大咗嘅。咁所以黑頭咧並唔係用暴力咧係嚟解決嘅。改善黑頭咧有3個步驟啦。咁第一個步驟咧就係軟化角質層啦。咁重點咧，我哋就係先軟化咧，再清理嘅。咁其實可以選用一啲咧含有水楊酸 salicylic acid 成分嘅護膚品啦。咁佢可以溶解油脂之外咧，咁仲清潔埋咧毛孔入邊堆積嘅成分㗎。第二咧就係用一啲含有 enzyme 嘅潔面用品啦。咁呢啲 enzyme 咧可以溫和咁樣分解翻咧一啲堆積嘅角質層嘅。咁建議咧使用咧，其實每個禮拜咧2-3次好啦，就千祈唔好日日使用喎。咁如果本身你有敏感性嘅皮膚，咁就要用低濃度開始使用起嘅，咁就避免刺激到皮膚㗎。咁第二步咧就係疏通毛孔啦。咁定期溫和去角質層咧，可以選擇一啲低濃度嘅酸性產品啦，溫和嘅磨砂產品啦。咁但係記住咧，就唔好日日咧做一個深層清潔啦。因為過度嘅清潔咧，反而會刺激更多嘅油脂嘅。咁一個禮拜咧，大概1至2次咧就足夠噶啦。咁如果真係比較刺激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選擇淨係喺 T 字位置咧做一個深層清潔嘅步驟嘅。咁第3步咧就係收細毛孔啦。咁毛孔咧其實咧唔會真係縮細嘅，咁但係咧可以令到佢咧睇落咧係細緻啲嘅。咁其實可以用一啲咧家用嘅護膚產品咧，入邊含有一啲niacinamide或者係嗰個維他命 C 成分㗎啦，咁可以控制嗰個控油啦，改善個毛孔外觀嘅。咁維他命 C 咧亦都可以增加嗰個膚色嘅亮白程度啦，減少個氧化啦，咁令到個皮脂腺分泌比較穩定嘅。咁皮脂腺分泌穩定嘅時候咧，毛孔睇落咧自然會細啲嘅。咁想要改善毛孔咧，日常嘅習慣咧更加重要啦。咁我哋清潔嘅時候咧，記住要溫和清潔，就唔好過度洗面嘅，亦都唔好用太厚嘅乳霜啦。咁因為容易堵塞毛孔啦。3就係做好防曬啦。仲有咧，我哋唔好頻繁咁用手摸鼻喎，因為黑頭咧唔會一次過根治嘅。咁但係可以穩定咁樣改善。總結就係咧，黑頭咧就並唔係靠擠嘅，咁而係靠呢一個規律嘅保養啦。咁記住3個步驟啦。咁首先軟化、疏通，跟住穩定控油啦。持續幾個月之後咧，你就會慢慢見到分別㗎啦。咁與其日日喺度擠咧，不如慢慢養好你嘅毛孔啦。
我係林薇醫生，下次再見。醫生啊，我想請教下啦。咁其實咧，香港咧唔係好少男士識得護膚噶嘛。咁但係佢哋可能都會面臨一個問題，就係佢哋都會有生黑頭粉刺嘅煩惱嘅。咁佢哋點樣可以用最簡單或者係最少嘅步驟啦，可以做到即係令到自己盡量減少生呢個黑頭粉刺呢？因為男士係怕麻煩嘅，咁我哋應該係用啲最簡單嘅方法係即係建議啦。咁就因為越複雜佢哋就越唔做。咁其實如果係最簡單咧，我覺得即係朝頭早3個 step，夜晚3個 step 咧就比較簡單啲嘅。咁第一個 step 咧就係即係當然洗面啦。咁如果本身佢係有油脂分泌旺盛嘅皮膚，毛孔粗大或者成日出暗瘡粉刺嘅話咧，佢個洗面入邊嘅成分其實可以加埋有水楊酸成分嘅，即係有 BHA 啦。咁佢就即係一個 step 可以做到2個 step 嘅效果啦。咁洗完面之後，咁佢就可以直接搽一啲潤膚嘅 moisturizer 啦。咁潤膚嘅 moisturizer 咧，男士嚟講咧，佢哋希望要搽完咧就唔好油光滿面或者擰立立啊，咁要好清爽嘅。咁當然坊間亦都有呢啲係俾男士專用嘅配方，即係用完係比較 light 啲嘅 lightweight 啲，冇咁oily 啦，即係冇咁容易堵塞毛孔啦。咁可能係個成分就包括係一啲主要保濕成分啦，譬如透明質酸啊，或者係 ceramide 啊嗰啲啦。咁第3個 step 咧，日頭嘅就係一定要加嗰個防曬啦。咁如果晚上嘅話咧，咁喺 moisturizer 之後咧，咁佢可以再加一個 step 咧，就係 retinol 啦。咁 retinol 咧就係上一集我哋講嘅 A 醇啦。咁 A 醇係搽喺邊啲位置咧？就搽喺經常出粉刺同埋暗瘡嘅位置。咁呢個就預防粉刺發作嘅。咁通常喺 T 字位啦，即係可能係額頭啦、鼻啊、鼻翼兩邊呢啲出油下巴呢啲位置咧，咁其實可以 moisturizer 後再多一個 retinol 呢個 step 嘅。所以朝頭早3個 step，夜晚3個 step，呢個就比較 basic 嘅。咁希望就算怕煩嘅男士都可以 follow 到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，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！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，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〜